Hello，大家好，小亮。嗱，今日正式完工啦，衞生所有嘢搞掂晒。嗱，上一期講到啲牆布貼出嚟咩效果，咁有好多朋友、好多粉絲問我貼出嚟咩效果。貼出嚟就係咁嘅效果啦，完全係睇唔到縫嘅，即係款式有好多嘅花紋啊，咁樣都好多。呢啲就牆布咯，咁樣成個房間，包括啲窗台啊、啲位置啊，全部都係貼到牆布嘅。除咗天花，咁依家係衞生啊，都搞掂晒㗎啦。呢間房，呢間主人房。貼咗牆布嘅效果。有啲燈光折射力咧，睇落嚟咧都係幾靚嘅，即係各人鍾意啦嗬。有啲人鍾意呢啲款，有啲人唔鍾意。咁花色咧就好多選擇嘅。呢度整咗屏風嘅，咁屏風當時咧係冇固定嘅，因為業主未買到個 sofa， 所以就等佢業主買到 sofa 之後咧，再定啱個尺寸，再放啱個位置。咁嗰邊放 sofa 咧就啱啱好啦，呢個位置就啱啱好放 sofa。因為原先佢未買到，咁呢個尺寸定唔到嘛，唔知佢買3米啊定係2米。咁依家佢定好啦，買好啦，咁我哋再過嚟幫佢固定，收膠固定。廚房都整好㗎啦，廚房。廚房。空調咧係裝咗呢種立式嘅空調，放喺呢個位置。出邊露台都整好咗㗎啦。跟住我等下拍翻幾張相片，展示下俾大家睇下。好嘅，呢期就講到呢度嚇，下期見，拜拜。